今日我嚟到廣州最大嘅批發市場之一 APM， 睇下有咩想嘢揀先。Let's go。APM 係我哋中國原創設計最大嘅批發市場之一，男女童裝、包包、飾物、鞋款應有盡有。地下一樓咧都係比較清新嘅一啲休閒裝，比較偏日式嘅原創風格，全部女裝為主。三樓有幾間好大嘅一啲飾物店，其實大家如果中意啲飾物啊，都可以去睇下。夏天到啦，所以飾物要揀多啲。上到3樓以上咧就係男裝比較多嘅，咁同埋場係細啲。如果想揾鞋嘅話，可以直接落到負一，咁可以全部睇晒鞋。男裝女裝啊，應有盡有。你要想揾咩鞋款都得。其實仲好多餐飲嘅喎，其實喺度行一日啦，仲可以食下嘢、飲下咖啡。呢度認真行咧，我俾你聽，你行4個鐘頭都行唔晒，因為真係好多鋪頭，一層你起碼要行1個鐘頭以上。所以大家要嚟嘅時候咧，一定要預定充足嘅時間，早啲，最好10點鐘嚟，小姐姐們就可以充多啲貨。記得俾個紅心點讚，關注港叔啦。